中女爆粗吐口水飛餐具大鬧美聯航，緊急備降成田機場遭日本警方拘捕。買張機票飛去三藩市，結果順便去埋東京半日遊，有冇咁筍啊？話說喺6月24號，美國聯合航空一班由上海飛去三藩市嘅 UA858航班發生咗一場飛機鬧劇，一名中國籍嘅中年女子喺機艙同空中服務員發生激烈爭執，結果機長要臨時更改航道，將飛機備降去東京成田機場，仲要出動到當地警察登機拉人。睇翻航班追蹤網站嘅數據，班機本來飛得好地地，點知中途要喺日本落一落腳，一停就停咗個半鐘。有同機乘客喺社交平台話，呢位中女其實喺上海浦東機場嘅登機口嗰陣已經有啲異樣，瘋狂自言自語，兼中英夾雜咁鬧人，仲係咁同人講話自己被迫害。去到派飛機餐嘅時候，中女終於大爆發，竟然將餐具直接車向空姐，又大聲狂爆粗口，甚至將啲嘢食掟到周地都係，兼周圍吐口水。空中警察警告咗2次都制止唔到佢，機長為咗安全起見，唯有喺日本時間晏晝4點37分備降到東京成田機場。網上片段可見，當時至少7個千葉縣警察登機，中女就繼續瘋狂大叫，最後出動到談判專家，先至成功將佢拘捕送落機。最終喺美國當地時間上晝10點40分先飛抵三藩市。片段曝光之後，引發大批內地網民熱議，唔少人都覺得呢位女士嘅言行舉止極不尋常，懷疑佢當時精神狀況出現問題，遇到只能夠話自己唔好彩咯。Tagline 繼續同你 tag 盡香港至 hot 話題，睇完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。我哋需要你嘅支持，更需要你嘅消息。有料即爆 ，WhatsApp 報料熱線91060617。